Hello， 我係小明。咁今次咧，我去嘅地方咧係富國島。究竟嚟富國島有咩好玩？有咩地方係我會推薦？坐 Grab 又安唔安全呢？一連幾集將會同大家玩盡景點，食盡富國島嘅美食，推薦性價比高嘅按摩店，同埋建議大家嚟富國島一定要帶嘅嘢啊！想知係啲咩就繼續睇埋落去啦。我而家咧已經到咗富國島嘅機場啦，咁頭先過關嘅時候咧超快啦，差唔多5至10分鐘咧就已經過咗啦，同埋咧都冇話咩使唔使俾 tips 會快啲嗰啲。佢呢度咧係非常之細嘅，你出到嚟咧就會見到有啲 money exchange 啦，或者就係電話SIM卡咧都可以喺機場呢度買。咁我陣間咧就會去揾翻我酒店嗰架車。建議大家咧都揀翻有機場接送嘅酒店。OK，thank you。上車仲派咗好珍貴嘅支裝水，點解係好珍貴？一陣話你知。因為咧而家酒店咧未有得 check in 住啊，要等到2點幾，所以咧我而家諗住出去按個腳先。喺富國島呢邊揼骨咧，多數都有得講價。喺餐牌上面見到嘅價錢都唔會係最後嘅價錢嚟㗎。咁我就揀咗最普通嘅 foot massage 啦。佢呢度60分鐘按摩嘅價錢大概為港幣81蚊。咁最後咧，佢呢度咧仲會幫我做翻個肩頸嘅按摩啊！哇，好爽！揼完骨就梗係要揾個地方醫肚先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主要係食粉為主嘅。難得嚟到呢度，梗係第一餐要試下先啦。呢一間餐廳喺 Google 嘅評分係4.9分。佢呢一碗麵4萬嘅越南盾，咁4萬嘅越南盾即港紙12蚊咋。勁爽脆嘅通點，12蚊一碗，仲想點？今次我就入住中部嘅酒店。聽朝同大家做翻個 room tour。咁我都喺度同大家分享翻我買咗邊一張 SIM 卡啦。咁其實我呢一張 SIM 卡呢，我喺深水埗買嘅，個 VIETTEL。咁我嗰陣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咁啲人都話呢一張係越南最強嘅電話卡嚟嘅。咁呢一個係4.5G 啦，咁我就買咗5日嘅25G。呢一張我喺深水埗買只係講緊35蚊嘅啫，咁所以大家不妨可以參考下。第一日就冇特別安排行程，咁都係喺酒店度休息。夜晚呢就去咗酒店附近度食晚餐。咁我就入咗嚟一間意大利嘅餐廳啦，嗌咗個 pizza 啦，同埋 tiramisu。佢呢度嘅 pizza 咧都係好好食㗎，燒到有窿邊啦，Parma ham 同埋芝士嘅份量都好多，所以超抵食。呢個圍翻港紙好似先80幾蚊。咁我見呢間都係 Google 評價有成4.9分，咁我都推薦大家過嚟。去食落呢就唔係話好重嘅酒味，佢係偏 creamy 嗰種咯，而且佢個口感呢比較厚身少少嘅。如果你哋係一大班 friend 嚟食，呢個非常之抵食。酒店嘅樓下有間望住海灘嘅 Ocean Night Bar， 咁佢環境氣氛呢係相當之 relax 㗎。平過 Happy Hour 嘅價錢，港幣47蚊就飲到 cocktail， 現場仲有 DJ 駐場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已經係嚟到富國島嘅第2個朝早啦。咁因為琴日天氣唔係咁好啦，所以我想等到今日好天少少咧，咁我先嚟同大家拍翻個 room tour 啦。因為今次咧我自己一個人嚟咧，我就 book 咗一個海景嘅套房啦。咁嚟到富國島呢啲地方咧，梗係要 book 啲有海景嘅地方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係2張雙人床拍埋一齊咧，所以係超級大張。哇！我都見咗好多個圈，超級無敵大海景 ，ready！ 睇下個廁所啦，一邊呢就係沖涼嘅，另一邊呢就係去廁所嘅。咁有2個洗手盆，之後就有呢個浴缸啦。有一樣嘢咧，係我嚟到富國島之後咧，我都非常之建議大家係一定要買嘅，係咩咧？係咪估唔到啊？
佢係一個有濾芯嘅過濾花灑啦，本身佢嗰個濾芯咧係白色，咁呢一個咧喺我洗完1日之後，佢就已經變咗黃黃地色。呢個係我第3晚喺度沖涼之後嘅濾芯。今日咧我要嚟同大家睇下，究竟我最後呢個花灑用咗4晚之後會係變成點？哇，好核突啊！呢個我喺富國島用咗4晚嘅濾芯，超污糟啊！所以大家嚟到富國島記得盡量飲支裝水啦。唔知觀眾你哋睇完又覺得點呢？不如留言話俾我知啊！下集將會同大家去日落小鎮，感受地中海嘅風情，坐全世界最長嘅纜車，再去埋 Kingsbridge 睇最靚嘅日落，仲會去睇富國島一定要睇嘅煙花 show 啊！唔想錯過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〜